Hello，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0202。喺今集開始之前，麻煩大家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呢個節目出去，可以嘅話都喺下邊留言支持下我哋。係，Hello，認得我嗎？我係 Carmen 啊。Tony 師兄啦，同埋我哋嘅嘉賓阿卓南。咁咧就係今集咧就係想承接翻咧上次咪講巴士嘅，係巴士奇遇嘅。咁我哋今集咧就係講翻一啲關於演藝界嘅。咁啊，亦都係啦，因為阿卓南以前好似係曾經都做過演藝界嘅。係演藝界點解有關你事咧嚇？其實咁嘅，由細到大咧，我屋企咧，我爸爸媽媽你都有一個做明星嘅夢係嘛？冇，我絕對冇啊！我爸爸媽媽咧乜嘢都會係睇住條數，但係唯獨是佢好中意帶我哋去睇戲。係啦，好中意帶我哋睇電影㗎。嗰陣時一家幾口全部都去嘅。咁一個禮拜可能都真係睇一次咁滯嘅。都睇得幾密喎，其實老實講。咁我嗰時住油塘咧，我哋就落觀塘睇咯嚇。咁漸漸地咧，因為中意睇戲咧，就對呢個幕後咧產生咗興趣。咁我19歲嘅時間咧，因為唔升學啦，咁巧咧，我媽媽咧就識咗佢嘅姊妹咧，就有個細佬就係做道具嘅喺電影圈。咁我哋嗰陣時咧就唔興係啲咩演藝學院啊，或者咩學校啊嗰啲咧就讀書嘅。就興跟師傅。以前嗰個年代係咁樣噶嘛，即係全部都係實幹型嚟㗎。係啦，跟師傅，咁啊冇錢嘅，有飯無工。即係飯咧就係電影公司俾你嘅，但係人工咧就係師傅嘅。人工咪就係你學嘢咯。師傅嘅係啦。人工就係你學嘢。咁樣咧，咁當時咧咩都唔識啦，咁就經咗個道具嘅叔叔就介紹咗我入去學做場記。場記嘅意思咧就係話，譬如我哋前面有3支水，咁唔係喎，我而家呢個動作咧，我就係飲水，咁跟住咧我放翻個樽，咁跟住可能有個 close up 咧拍我大頭嘅時間咧，我要做翻一個攞水飲水放翻個樽。咁但係我係右手攞噶嘛，咁但係有啲人左右噶嘛，咁啊左手嘅，如果譬如萬一佢用左手嘅時間，咁我變咗我就要提翻佢，唔係喎，你頭先用右手飲過喎，咁樣，係啦。即係你人肉搣拇指。係啦。咁當時因為咧係配音啊嗰啲咧，咁變咗我哋就要寫埋對白啊，現場寫。即係上一次嗰句講開啲咩？係啦嚇，或者駁邊句。咁啲衫使唔使配合翻嘅？要。譬如話，你哋有陣時見到啲戲咧，上個巴士咧，嗰件衫咧，嗰條裙係藍色嘅咧，落咗車之後條裙可能係紅色㗎啦。咁呢啲就係場記做得唔好嘅做法啦，成日俾導演濕㗎啦，呢啲都已經係。咁樣跟住咧嗰陣時就啱啱入行啦。咁我入行嘅時間咧，第一套戲咧就跟我師傅咧，就係拍阿發哥、狄龍同埋跳樓嗰套戲。咁哇！而家啲荷里活巨片嚟㗎喎，大佬。係咯，而家就真係好巨片，香港巨星嚟㗎。咁嗰套戲咧，喺香港上咧就一般啦，咁樣。咁當時我記得咧，我第2日開工咧就喺太子道有間居酒屋嘅嗰陣時。咁佢樓上咧就有一間屋係長期借俾人拍戲嘅。咁我哋喺嗰間屋就連天台嘅。咁我哋喺嗰度拍啦。咁我就冇事啦嚇。咁到第2日咧，我哋要拍外景嘅時間咧，就跟住有啲叫做劇務啊，劇務同事咧就走嚟問我，佢話：喂，你知唔知琴日間屋有問題啊？咁啊，跟住我話我唔知喎咁樣。我嗰時19歲啫嘛，乜都唔理，乜都唔信啦嚇咁樣。咁跟住就佢就同我講，佢話本身我哋放道具嗰間房就有個唔知係道具定場務嘅同事瞓覺。咁跟住咧，直情係好明顯咁有一個白色影擲住咗佢。咁跟住咧，擲住咗佢之後咧，佢
到佢喐得翻之後咧，佢砰砰聲飆出嚟咧，就即刻同我哋另外一同事一講咧，就即刻揾啲金銀衣紙拜神。咁呢個咧就係其中之一單啦。咁但係好得意喎，呢套戲又我唔知點解會咁招引啦嚇。咁跟住咧隔咗幾日之後咧，咁我哋就喂大佬發哥喎，好招引啊真係。喂大佬發哥喎，哇！跟住就去咗一間應該係新界嘅巴士廠，係啦，即係同一套戲。係啦，同一套戲。係。咁咧新界巴士廠，咁跟住我記得嗰陣時嘅導演係台灣導演孫仲啊。嚇。咁佢咧就好要求嘅，啲血咧啲假血咧就做到一桶桶嘅嚇，跟住係咁喺度淋嘅，好誇張，佢哋嗌血腥導演。咁跟住收尾就嗰日拍咧就唔係拍得咁順利啦，係就成日咧唔係棘菲林咧，就係即係好多嘢係做唔到啊。咁即棘菲林嘅意思即係拍唔到啊？係啊，棘住咗。跟住應該卡住撈唔到，卡住咗係啦，菲林去唔到，係啦，就拍唔到，係啦，又有斷菲林又有，即係咩都有㗎。咁跟住就係咪冇拜神咧？我哋有我哋永遠都係你開鏡前開鏡就會拜，係嚇咁，但係你開工我哋只係裝香啫。哦，就拜即係自己係拜4個角咁樣嗰啲咧，個個都係㗎啦。係。咁嗰日咧最唔順嘅時間咧就係阿發哥，佢咧。開槍，我哋嗰支係其實係真槍嚟㗎，冇彈頭嘅真槍。咁但係你開曲尺咧，你要上膛㗎嘛，要拉膛㗎嘛。佢係拉爆咗個手指頭，係成個手指頭拉爆。咁即刻咧就第一時間送去急症啦嚇。咁隔咗2-3個鐘頭之後，啲人就覺得好奇怪，點解前幾日有咁，今日有咁？咁就即刻咧就我諗佢哋應該係預咗好多金銀衣紙嗰啲嘢㗎啦，就即刻喺巴士廠度拜神。係。拜完之後咧，阿發哥喺嗰度咧搞咗2-3個鐘頭之後咧，喺醫院搞咗之後咧，跟住翻嚟就繼續。翻嚟仲拍到咩？紮住隻手㗎咯喎，已經。咁好犀利嘅咪可能拍咗第二啲位先咯。電影界係好犀利㗎，當時因為佢係包晒紗布白色㗎嘛，佢哋咧就喺7就買啲套，因為係咩套㗎嘛 ？condom 真係 condom。係啦，咁跟住咧就套咗上去隻手度，係啊。套上去啊！哇，變形合衣手嚟喎，肥嘟嘟㗎喎。係啊，咁跟住就拍咯，因為其實咧正式嚟講，好過佢係你白色嘅。不過 anyway 佢冇 close up 咪得咯，咁樣掉翻轉。係啊，就係驚你一個 Y 嘅。係啦，你 Y 嘅唔覺眼跟住突然之間整翻個 close up，你隻手咁嘅樣，咁你即係好嘅手，可能佢之前跳拍咗一啲鏡頭。係。咁你變咗一隻手好，一隻手包住，一隻手或者補拍都冇所謂啦。咁你就唔好咯。哦，OK。咁所以咧，我哋好犀利嘅，我哋係嗰啲諗法係好犀利嘅。咪攞 condom 嚟包嗰下真係。係咯。係啊，好犀利啊！與其攞 condom 包，點解唔叫化妝嗰個人補粉上去咪算？補唔到啊嘛！因為你紮住紗布咧，佢岩殘殘。咁都係，佢唔係滑。咁但係你滑面咧，你一套咗上去咧，你唔覺㗎嘛，其實。都係。咁佢哋係其實已經係第一時間要諗到，因為如果因為呢件事。即刻停咗我哋拍咧，其實係損失好大嘅。明白。因為你租巴士廠，我哋要交租㗎嘛，嚇。咁你其實好多時嗰陣時啲人咧都 over budget 㗎。所以咧，你有冇睇低俗喜劇啊？反而冇喎。我睇過。所以咧，阿暴龍哥話：你哋啲電影人咧，真係創意無限。真係有好多諗頭。係乜嘢都諗到喂，真係諗唔到 condom。我都喺度諗咗一陣。即係嗱，你哋諗唔諗到咧？嗰陣時咧，細個我哋睇戲嗰陣時咧，啲人咧俾人打到嘔泡啊！嗰啲泡係啲咩嚟㗎？咩嚟？嗰啲牙膏咯，發啲牙膏，跟住含咗落嘴吐出嚟咯。我以為係啲 cream 嚟嘅。因為嗰陣時我記得拍《唐伯虎點秋香》咧，咁就係我叫到佢去揾㗎，因為當時就係臨時要嘔泡。你咪見到阿星爺咧，擦露晒泡嘅，就係冇你，因為開頭嗰陣時啲人話咪用鹼液，我話黐線㗎，鹼液你
冇可能整落個口度同埋起唔到個冰記鋪啦，都你係啦係啦係啦啊係啊跟住咪漏嗰陣時拍廠啊嘛，咪漏夜叫啲人咧走咗去出邊咧7-Eleven嗰啲嗰陣時有牙膏賣㗎嘛，咪買牙膏翻嚟咯。跟住咪溝咗牙膏之後，咁咪叫阿星爺搞咯。因為其實你如果唔係嘅，你冇可能俾一啲有害嘅嘢俾佢整。係。佢真係開你波喎，即刻。係。佢真係即刻開你波。咁跟住係咯，咁跟住就到唔係喎，我發覺好得意喎。好多啲靈異事件咧，都係喺拍戲嗰度產生嘅喎。陣間又拍下，又有個乜拍下，又有人經過咁，其實啲眾生咧都好中意睇戲喎。唔係咁，我諗你會對即如果個講法係真係要講，你要對塵世間有留戀咁，你唔係怨恨，咪就係聲色犬馬咯。同埋好奇咯。係啊，即喂，大佬你做人嗰陣時，你唔係下下都可以飛埋去發哥隔離度睇㗎嘛，大佬。喂，我係鬼喎，係咪先？喂，我係鬼喎，大佬，你企下唔係唔得㗎嘛？即咁，我覺得可能因為佢哋都你對塵世間有留戀，都不外乎係聲色犬馬吃喝玩樂嘅嘢啫，真心。係咯，因為聽你講都唔算係啲好荒野、好偏僻嘅地方嚟㗎嘛。唔算啊。係咯，都好多呢啲。但係其實片廠反而咧就比較密集啲咯，會係有呢個咁嘅情況。係因為又陰暗啲咧。陰暗啲，同埋佢好多見唔到光嘅地方，譬如話你啲道具嗰啲咧，佢係唔會見得到嗰啲板啊，冚唪風度咧，冚唪黑掹掹㗎嘛，日頭基本上嚟講都唔見光㗎啦。你夜晚係更加陰。係因為你有光，其實你都會影響，即係其實好似我哋而家拍嘅呢個環境咁，因為你側邊有落地玻璃嘛，咁你突然之間可能外面你突然之間太陽曬，你塊面色就唔同㗎咯。咁我哋拍緊呢啲即係咁傾偈嘅冇所謂啦，喂你拍戲唔得㗎嘛大佬，你突然間塊面靚立立咁你啱。同埋佢個陰暗面咧令咧，佢點解會有陣時用發泡膠啊，有陣時會用嗰啲銀色嗰啲紙咧，係個補光都唔同㗎嘛。咁嗰陣時你見到燈光師咧，佢會攞住一個好得意嘅叫做燈光探測度數嗰啲。係有嚿嘢喺度 bit 咁睇下而家個4.0咁有個半圓形嘅白色嘅球，佢就一等咁樣咯。即係等你嗰啲光咁，跟住佢睇翻出唔出到，如果要加燈啊或者加牛油紙啊，係因為佢要試下，即係佢唔可以影到你，尤其是女明星，你唔可以影到你塊面即係 UN374咁，你搞唔掂㗎嘛。其實唔係男女都一樣㗎。唔係你男可能你都冇鬧得咁勁，你女真係唔得㗎，大佬，即係尤其是啲一線阿姐。睇唔到㗎，但係有個問題咧，佢攝影機咧係個敏感度好高。同埋因為佢影出嚟，你變咗 UN374 而家仲緊要啦，高清喎，你所有電視啊成各樣都係高清，哇有粒暗瘡仔都好發到好大。哦，咁跟住其他咧，即係演藝嘅。其中一個咧就係，我記得嗰陣時我拍《東成西就》。咁樣。東成西就即係搞笑嗰套啊嘛。搞笑版。OK。咁嗰套戲我開始升副導演。係啦，去拍第二日我已經升副導演啦。咁跟住咧就其實第一日咧去拍嘅時間咧就係拍咗，我唔知你記唔記得有個橋段咧，就係阿劉小姐咧就係做周伯通㗎嘛。係。嚇！咁佢喺一間叫做佢哋叫做咩客棧嗰度咧，佢係見到阿 B 董先生嚇咁嗰度啊嘛。咁其實咧嗰度咧嗰日拍咧，因為我哋要放煙啊，嗰度有少少蒙太奇咁嘅嘢啦。咁拍咗之後咧，係成段片，淨係拍嗰間房嘅成段片，係全部唔得。係佢哋翻到去沖菲林嘅時間咧，係發覺係蒙晒，係乜都睇唔到。但係唔關放煙事。唔關，佢係放好薄嘅啫。咁跟住咧？咁跟住啲人就覺得又係奇怪咯。跟住到第3日咧，就即刻又係拜神喺入邊，拜神跟住就再重拍。係啦，因為其實嗰個係片廠嚟嘅。係啦，咁你片廠咧，其實呢啲情況唔係出奇嘅。嚇。係啊。所以點解啲人即係永遠開鏡前佢哋都要拜神？啱嘛。其實就算你本身係基督教啊、天主教徒，即係天主教徒啊、基督教徒咧，因為我哋其實講老實咧，電影界冇乜話咩宗教規定㗎嘛。咁佢其實有啲就算孭住個十字架都好啦，要裝香照裝，因為係大家拍攝順。係啦，大家嘅。即係同埋因為你帶圍嘢嚟啊嘛，你唔係淨係攞一個啊嘛。係啦，咁佢哋又唔好介意呢樣嘢嘅嚇。咁但係有一啲咧，譬如話有一啲導演佢真係佢唔接觸嘅，
唔接觸宗教拜神嘅。係。咁佢咧基本上佢都會係行開咯，但係佢唔會佢唔會搞你哋。佢唔參與，亦都唔會出聲，唔講嘢。係唔會嘅嚇。咁另外仲有一個咧，就係我入行冇都係嗰時拍阿劉先生，阿劉天王啊。哦。嚇，劉天王嚇。咁嗰陣時咧，我記得咧拍到嗰套戲喺雍雅山房。咁我就自己到現場嘅。到現場咧，咁我住大埔嘅，咁我就會搭架74號 X 定72號 X，我唔記得咗啦。佢行大埔道嘅嚇。咁行大埔道咧，咁大家如果知道咧，大埔道其實係單車道嚟嘅，單一架車嘅道嚟嘅，即係來回車嘅啫得。係佢唔會有雙車道嘅嚇。咁我記得咧，我嗰日咧搭巴士咧就係6點零鐘啦嚇，6點零鐘已經黑㗎啦個天。咁我落車，咁得我一個落車啫。係。咁我一落車咧，就喺巴士站嗰度咧，就有一啲欄杆咧，係可以坐上去㗎嘛。我哋僆仔嗰陣時成日坐欄杆㗎啦嚇，咁樣。咁啊坐咗上去。咁我落車嘅時間咧，就見到一個全身着白色唐裝衫褲嘅伯伯嚇，我諗佢有70零歲嗰啲嚟嘅嚇。咁咧佢嗰件唐裝衫仲要靚身嘅喎，白到靚嗰啲嚟嘅喎，好靚嘅喎，啲絲質纂面嗰啲嘅喎。佢咧就好得意，佢坐咗上去啲欄杆上邊，好似我哋僆仔坐欄杆，係啦嗰啲咁嘅樣啊嚇。咁我因為點解佢太突出啦咁樣，咁我變咗咧我就會望到佢兩眼。咁佢有冇上巴士啊？佢有冇同你 say hi？冇。咁佢好似都唔係特別望我㗎嚇。咁只係我覺得佢咁嘅年紀、咁嘅身勢，坐喺嗰度咁樣坐法，我覺得好奇怪。等車嘅，所以我望到佢兩眼啦咁樣。咁跟住到我架巴士走咗咧，咁我就冇遵照呢個交通規則過馬路，就直情過對面啦。咁我過咧就過咗一半。但我又覺得好奇怪嗱，就係啲後怕嘅問題啦，即係覺得咁奇怪嘅，就會回翻頭，諗翻轉頭，想望下啦，唔見咗，咁唔見咗，跟住我就望左邊、右邊，總之個視覺範圍可以望到我都望。但係佢大直路嚟嘅。係啦，係啊，咁跟住就望完之後冇人 ，OK，咁我就諗，哇，冇理由行咁快喎咁啊，咁跟住再過埋嗰半條馬路啦，咁跟住雍雅山房咧，其實係有條樓梯上㗎嘛。喺大埔道嗰度係有條樓梯上嘅，咁咧我上到一半度啦，咁我諗住我個視野應該係更加闊，因為其實有少少高咗啦，係啦，我就覺得會唔會係個伯跌咗喺後邊咧？因為跌咗喺後邊，咁其實有諗嗰個係山坡嚟㗎，我真係其實有諗呢樣嘢喎，咁收尾上咗去之後，我仲跑快少少，我上咗去之後，我再望冇喎，跟住左邊右邊再望遠啲啦，可以冇，咁跟住。改咗開工啦，都唔理啦，上咗去先。咁啊拍完啦。咁當時咧，其實咧我媽咪咧嗰時好興錄音神功嘅。咁咧就係有啲屋村師奶咧就去到一啲錄音神功嘅地方啦。咁其實都係屋村入邊嘅嗰個師傅。咁我阿媽咧就請咗啲亞加力膠，入邊咧係有一道黃色嘅紙，跟住有一撇朱砂劈咗落去嘅。三角形嗰啲咁樣啊？佢冇㗎，直長方形咯，小長方形咯。即係總之好似一個套咁入咗到黃符喺入邊咁樣咯。係啦，但係佢用亞加力膠。咁我有啲厚度嘅，成個面麻雀仔咁樣嗰啲啦嚇。咁啊掛咗喺度，唔使沖涼唔使除嘅嚇。即係同啲個佛牌差不多㗎都係。係啊，咁啊跟住佢沖涼唔使除嘅。咁變咗咧，我嗰日之後嘅一兩日咧，咁我沖涼嘅時間咧，咁我屋企係個鏡箱嚟嘅嗰陣時，咁我就剝咗件棉衫。咁跟住喺個鏡嗰度刷牙，跟住見到個符牌入邊，本身佢得一撇朱砂嘅啫嘛，係現咗敕令一啲我唔識嗰啲字啊嚇，敕令嗰啲，即係好似人哋嗰啲寫符個符頭咁樣。係啦嚇，咁樣跟住我就覺得好奇怪喎。咁你不嬲都見到㗎啦。冇啊，一撇朱砂㗎咋，即係冇嗰個字出嚟咁樣。但係你呢次刷牙就見到有個即係好似有個令字咁樣。我哋平時加時咁樣，你即嗰個長方形嘅紙，咁上面就有個好似手指毛嘅印，咁就有一撇朱砂。係啦，咁嗰撇朱砂就無端端起咗一個敕令嘅符字出嚟。係啦。咁啊，即係成即係好似睇阿正英先生嗰啲咧，係發光咁樣轉走晒出嚟咁嗰啲咧。咁跟住我就真係覺得好奇怪，咁我就除咗條鏈，跟住問我阿媽咯。
咁我阿媽跟住就話：咦咁嘅情況啊，我拎去幫你用水洗啦，因為佢哋嗰邊有聖水洗嘅，洗符牌嘅。哦，即係佢攞翻去錄音嗰邊。咁跟住收尾咧，嗰個師傅一見到個牌即刻話：你個女撞咗嘢咯喎！佢話擋咗咯喎。咁使乜換㗎？即要啊！即冇用㗎啦，冇用啦。唔用得㗎啦嚇。哦。咁跟住我阿媽就即刻咧就請翻一個新嘅俾我。哦，OK。咁我就繼續攬咯。咁當時我細佬妹我哋4個啊嘛，我阿媽係一人一個。係我嗰個會演到咁樣咯，就係個伯伯之後咯。哦。咁都望係你一個人演，就算啦，冇由4個一齊演得錯，你哋咩就大吉利是啫。你阿媽真係最難。我同我細佬講起呢件事啊，我細佬話：我話你記唔記得有個咁嘅牌？佢話有記得啊。咁都幾堅喎。係咯，真係堅你講。咁啊都幾堅啊！不過因為可能因為你哋始終拍嘅嘢咧，即係真係要周圍去啊。係啱。即係講開咧演藝界啊，即係我唔知你應該有印象嘅，但係即係當然啦，可能好後生嘅觀眾咧應該真係冇聽，因為阿 U 都冇聽過嘅，死單嘢。係。咁就係咧有個電視廣告，嗰陣時喺我諗 hit 咗個幾月，即係喺我嗰個年代係勁到不得了嘅。哦，你係咪講 ATM？即係有班小朋友咧，咩火車勁共嗰個廣告啊？係嘅，但係應該就唔係 ATM 啦。唔係，MTR，對唔住啊。唔係，都唔係 MTR，因為嗰陣時係分開嘅，因為嗰陣時九安鐵路係獨立㗎嘛。係。即係佢唔。但係呢個都好經典喎。係嗰個故事真係好誇嘅。係啊。係即係你可以分享下，我覺得嗰個係。即係你當都市傳說又好乜都好啦，但係又講到係又多咗個小朋友啦，美嗰個又話睇唔到個樣啦，又話啲咩手指長啊，又多咗隻腳啊咁樣都好。係即嗰陣時咧，你有冇印象？我有聽過，但係應該嗰陣時我唔得閒理佢。係因為即一嚟就係即佢好似你咁咧，你可能你成日都要去一啲荒山野嶺啦。而嗰條片咧係喺一個森林度拍㗎啦。咁就有一班小朋友就勁共好似即係細路仔玩火車咁樣啦。咁個故事點解會開始有人講咧？我記得第一個位講咧就係即係當然我哋唔會剪翻嗰條片出嚟啦，因為即係無謂大家驚啦。咁但係總之咧條片去到 end up 咧就係一排小朋友啦，去到最尾唔知點解多咗一個細路仔係耷低頭嘅，睇唔到樣嘅。咁就一直去到個片尾都仲見到佢嘅。係。咁當年咧。個導演係有講過嘅，即係可能因為個小朋友唔知遲咗嚟啊，定唔知即早咗即咁上下嗰啲嘢啦，咁所以咧就頭尾就頭先你講個場記嘅問題啦，就頭尾唔接，所以咧就點解好似多咗個小朋友咁，但係就其實冇嘢嘅咁樣啦。咁但係即係你知道呢一啲都傳得好緊要。係啦，因為呢啲冇嘢嘅，大家都當佢係官方嘢，因為大家都中意聽靈異故事多啲嘛。咁所以咧後尾就再有人再去細緻咁去分析呢條片嘅時候，就有頭先即係卡文師嘅講嗰啲啦，就話有個小朋友嘴角流血啊。又話有個小朋友手指長咗啊，即係之類等等。又話多隻腳啊咁樣。係啦，即係呢個就係即係當年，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喺即係如果要以演藝或者呢個行業裏邊要去講一個鬼故事，我諗呢一個都真係算相當經典喺香港。係咯係咯。即係你好少鬼故事，你又可以喺一個地方度即係我諗要拍得住呢單嘢咧，就係即係以前我哋講即係交通部嗰一單影鬼相嗰單啦，同埋溫莎大廈有狐仙嗰單嘢。即呢一單嘢，我真係覺得呢3單嘢係齊名啊，好勁！即係我覺得嗰陣時真係好勁呢個。咁但係即係講開咧，即係因為頭先我哋點解會咁講話啊？因為即係可能眾生啊或者靈體，可能佢都會對一啲可能聲色犬馬或者即係我玩樂嘅嘢有留戀啦。咁所以咧，除咗你講片場啦，香港另外有一個咧好出名、好猛鬼拍戲，即係做類似啲 opera 咁之類嗰啲嘢啊，嗰啲咧就係灣仔演藝。灣仔演藝，即係佢嘅鬼故係出名到不得了。你係講灣仔演藝學院嗰度？係，因為入邊會拍，會有譬如 talk show 啊，或者可能會有一啲表演啊咁之類嗰啲㗎嘛。咁最出名咧就係佢話佢上面會有個燈棚啦，即係台上面會有個燈棚啊嘛。咁個燈棚上面咧就話成日都會有一個白色衫嘅女人坐喺度啦。即係只要即據聞咧嗰陣時啲人話，只要你有陰眼你就睇到㗎啦。佢基本上係即係勤力過你翻工咁滯嘅。咁話説點解無端端我哋講開呢個地方咧？即係我分享埋呢個小故事，又當係一個即係演藝界嘅一個小結尾啦。咁當然我哋希望有啲即係其他演藝界唔同行、唔同崗位嘅人嚟分享咯。咁話説咧，我尋日去做嘢喎。咁啊上咗一個尋日嘅事啊？我尋日真係尋日其實咁啱上咗個客度啦。咁個客佢都即係當然我知道佢係
應該係咁講，呢個年代咧係好難好細分。即係嗱，咁你 KOL 又好似算係啦，因為佢都會拍片啊咁樣噶嘛。咁你明星就一定係添啦。咁你可能會有一啲作家啊，或者可能一啲文人啦，咁佢可能會開一啲 talk show 啊咁樣啦。咁所以就突然之間好多人都可能同演藝有關啦。而咁啱我呢個客咧，就係之前喺灣仔呢個地方咧就開過一次 talk show。咁咧話説咧，佢話佢嗰個 talk show 咧就係連續玩2日嘅。咁連續玩2日嘅時候咧，咁佢就係開始去嘅時候咧，咁就因為要去 rehearsal 㗎嘛都。咁我呢個朋友即係呢個客咧，其實佢係天主教徒啦。咁初頭亦都冇人特登同佢講，即係嗰笪地方有好多呢啲咁嘅故事啦。然後咧喺隊 crew 入邊咧，就有一啲就係即係號稱話自己有陰眼嘅人啦。咁佢一去到做 rehearsal 嘅第一日咧，就覺得講唔到嘢啊！即係佢一上台一搭個台板，佢就講唔到嘢。緊張啫嘛 ，rehearsal 啫嘛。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咁，就係得嗰幾個工作人員咯。即係你真係冇嘢要緊張噶嘛。係咯。佢講唔，佢淨係覺得係發唔到聲啊。係。咁但係因為我識佢啦，咁所以喺我嘅認知裏邊係佢係一個相當 talk 得嘅人啦，即係真心，而亦都相當有文有路啦。即係我呢啲講得即係唔應該咁樣，唔可能會發生呢啲咁嘅事嘅，應該即係真心。咁佢就發覺佢講唔到嘢喎。咁其他 crew 嘅人咧，咁就問佢，即係因為奇怪做乜唔講嘢唔出聲咁樣。咁佢就話佢話唔知，總之我上到台之後個感覺就講唔到嘢。咁就留言就四起啦。咁你呢個有陰眼 A 咧就話喂係梗係講唔到嘢啦，佢就坐喺你個頭上邊揈揈腳。跟住另外一個就話喂就坐喺你個膊頭度揈揈腳，即係類似咁樣嘅嘢啦。騎膊馬。係啦，咁但係因為但係因為佢哋形容出嚟嘅人，即係嗰嚿嘢啦，係啦，個形態差唔多。咁所以就大家都相信呢件事啦。咁然後咧，咁佢就咁啲人就話，不如我哋拜神啦咁樣。咁好咯喎。咁臨開 show 前嗰日，即係開 show 啦，即係第2日要開 show 啦，咁拜神啦。即係佢嗰日都係 rehearsal 啫嘛。咁同埋你突然之間話拜神咯，邊有嘢拜神啫咁。咁好啦，咁第2日開 show 咯喎，正式開 show 啊第1日，即係開 show 嘅第1日。咁就當然拜神啦，係咪？咁拜神咧就相當順利喎，拜完神之後即係成個過程都好順利。咁佢唔拍2日啊嘛。係啊。咁好咯，咁第1日好順利，咁冇問題啦，係咪先？第2日咯喎，咁佢有一幕咧係要做咩嘅咧？即其實當然因為2日嘅內容其實係一樣啦。咁但係佢其中有一幕咧就係佢要表演一段鋼琴。咁佢就要行去個鋼琴度，咁就要彈啦。咁佢下邊咪有啲腳就要踩㗎嘛都。佢第2日拍嘅時候，即係佢喐唔到，有嘢掹住佢隻腳踩唔到。咁好啦，咁即係總之喺混亂之間咁，總之完咗呢個環節啦。咁佢哋就賽後檢討啦。演藝嗰一個即係嗰個叫咩？嗰個地方就有一個即係老行專，咁就出嚟話佢哋嗰度係你做幾多日 show 要拜幾多日神。咁我琴日聽完之後，我話嚇，即係咪？即呢個係有少少顛覆咗個觀念嗱，好似你拍戲咁。即係話 rehearsal 又要拜神。總之你要踩上個台就要拜。明白。所以第2日你唔拜，佢就嬲住。OK。咁但嗱，好似你拍戲咁，你拜一次神咪就係拜一次神咯。係咯。係嘛？你不過嗱，頭先佢嘅，咁佢想多啲啊嘛。唔係，但係有一個位咧，我覺得配合得翻咧就係嗱，我琴日聽嗰個講法就係嗰個人講話，因為你每日都要拜。而你開鏡就拜一次啊。但係因為你每次 roll 機，你哋都會上香啊嘛。係啊。佢冇。係啦。咁可能佢嗰個拜嘅定義係要上香。OK。即係佢話第2日佢就嬲住，即係佢話佢真係覺得有嘢扯住咗，佢根本就踩唔到落去個掣度。係啊，即係呢個就係即係咁啱，因為琴日我去做開嘢，咁佢就同我講咧，因為佢係一個我應該點樣講咧？我唔可以講到佢係邊個喎。咁但係 anyway 啦，總之佢分享咗呢個故事俾我啦。佢拍分享咗呢個故事俾我啦。咁所以我又覺得即係咁啱你講演藝嘅嘢就真係即係冥冥中自有安排，俾個故事我講一講結個尾咁樣咯。係咯，即係始終總有一件喺左近。即係我覺得演藝係咪叫我唔可以話幾陰嘅？冇㗎，其實咧，因為你做戲咧係講緊
就算你某啲行業咧，你都係拜四方，係，但係影藝係拜八方。哦，咁因為點解咧？佢要拍嘅時間，你做神佛又有，你做眾生都有。嗯，佢做嘅嘢比較多啊嘛。哦，咁都係嘅。係啦，咁所以咧點解佢哋亦都會特別招嘢吸引啊？因為講老實啦，嗰個眾生可能由佢出世到佢走啦，佢都未見話拍戲嘅。我仲唔走過嚟？又或者嗰個故事係佢嘅。我係鬼喎，大佬啊！唔係望下唔得啊！所以佢哋嗰陣時拍嗰啲恐怖片咧，其實係應該係問題更多㗎。嗯，係。但係我就冇拍過。可能佢覺得你唔寫實喎件事。係啦，你唔 make sense 咯。我唔係。係咯，即我係鬼啫。佢又可能又想做埋臨時演員啦嚇。係啦，個鬼我唔收錢好唔好啊？鬼唔會咁㗎喎咁。我唔係咁行嘅。冇錯。好 ，anyway， 咁啊，多謝卓琳同我哋分享即係關於演藝界嘅故事啦。係啊，咁啊都辛苦即係 Carmen。唔辛苦，唔辛苦，好好玩。招呼我哋兩位啦。其實咧，我想呼籲下咧，如果有邊位想同我哋咁開心傾下偈咧，即係揾翻我嚇。係，其實我係好期望係講醫護界嘅真心，所以如果有即係姑娘啊、醫生啊，其實做病人都得，病人都同醫護界。係啊，冇錯，唔一定。而可以唔係即係講笑咧，但係醫生護士會好啲啦，因為即係始終係嗰個行頭。因為其實我聽我家姐講好多啊。係。因為我家姐以前係喺瑪麗醫院做姑娘。咁所以其實佢本人都好多。係啊，咁啊，我哋期望睇下會唔會有機會。係啦，有冇啲演藝唔係醫務界係咪？醫護冇所謂啦。係啦，醫生護士啊咩都好啦嚇，係。好，咁啊，我哋下一次再見。好，拜拜。拜拜。